做咩啫？好似嬲咗成村人咁。我嬲咗成村人，你成村人玩我啫。Come on，人哋同你講笑啫，玩下啫嘛。我做差人啫，成班當好似怪物咁。咁我唔係咪得咯？嗯？喂，原來我送俾你呢條呔都唔襯件衫嘅。淨係條呔啫咩？仲有啲嘢都唔襯添。Hey, what's wrong？ 唔好同我講英文啊 ！Sorry， 對唔住。Joey，有人切蛋糕啊！啊？你陪我入去啊！你自己入去啊，我上翻去先。Gary，please。小姐一個人喺屋企好耐，我都應該翻去。你會唔會俾電話我？我俾電話你啊！都好似賣蛋糕好冇？